These hazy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ing ways. My hand, we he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wanna jerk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Back in the earth, what you see? 老婆，我真係唔識做人老豆啊！要個女查案查到咁盡，連自己哎呀老豆都要查，我知佢好痛苦，但可以點做啫？不如你教下我啦。 陳 Sir， 其實我第一次見你嗰陣就認得你係當年失蹤嘅警察楊光耀。你第一眼就認到我啦？我起初以為人有相似，睇呢個男人婆都知冇仔溝，問你都多餘。你咁麻啦，都會有女仔中意你啦。咁你又錯喎。 我有個老婆，有個女，一家三口。但見到兩個只係溝通，直覺話俾我知，你就係佢爸爸楊光耀。有樣嘢想問你好耐啊，點解你個樣冇變過，好似唔識路咁嘅？講你都唔信啊，好荒謬啊！成件事。 你唔講點知我唔信啊？我因為查單連環殺人案，罪過犯入咗部 lift 度，然後墮 lift， 一夜之間由1993年嚟到2018年，成件事好離奇㗎，我自己都解釋唔到。海晴都用咗好耐時間先接受到呢件事。 真係好難相信，不過我覺得你唔會呃海晴，所以我信。其實當年我哋收養海晴嘅時候，已經知邊個係佢父母。呢個係我老公楊光耀，佢失蹤咗3年，我揾咗佢3年。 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報道一下？呢度有相，仲有我嘅聯絡電話。唔該你。呢段時間你哋一定好難捱。咁仲有啲咩我哋可以幫到你㗎？我而家淨係想老公快啲返屋企，我同個女都好掛住佢。我哋都好想俾多機會你對我相處一下，畢竟你都係親生爸爸，無論將來佢點樣揀都好，都係佢嘅選擇。 其實我都唔想破壞你哋一家三口啊！始終呢20幾年嚟，海晴當你哋係唯一嘅親人。我知你哋好錫佢，當佢親生女咁。
我都好多謝你哋。如果真係想多謝我嘅話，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唔好再俾佢查爹哋落去啊？你咁樣做逼到佢心理壓力好大，再查落去，我驚佢記翻起6歲之前嘅痛苦嘅回憶。對我嚟講，係尋日發生嘅事嚟㗎咋。我一定要破到單案，我破到單案先翻到93年，翻到93年，我先見得翻兩母女啊！你坦白同我講，你咪仲懷疑我老公同麥志浩係共犯啊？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線索㗎。但有一樣嘢，有單嘢想你幫手，我知道好難做啊。咩事啊？我想去陳法醫啲資料。佢細個讀邊間學校？1990年仲喺香港，同景順大廈有冇關？諸如此類。我唔係唔想幫你啊，但因為我老公細個時候誤入歧途，做錯啲錯事，佢自己都唔想提，所以我冇問過佢。所以以前佢有啲嘢我都唔係好清楚。不過為咗還我老公清白，我可以試下㗎。麻煩晒。呢份醫科畢業生名單應該冇錯㗎，但我揾極都揾唔到陳法醫個名。唔通佢唔喺香港讀醫？但冇理由啊！93年你話佢喺下水道出現過，你又同佢交過手，除非佢唔係叫陳子俊。你覺得佢改個名啊？唔出奇啊！個名單得名冇相嘅，佢要改名出去唔着。咁要揾翻啲相喎。93年度應屆醫科畢業生，得我去揾。得啦，差。我揾到樣嘢，想即刻俾你睇下，見面再講啊！半個鐘頭後喺大學對面嘅餐廳見，你一個人嚟。掛到你即刻話先。Okay。得啦，差。揾到啲咩？先生你好，想食啲咩？唔使啦，唔使。我揾到個盒。我揾到張學生證。何慶才，我都啱啱先知道，原來佢改過名。佢之前一直都冇同我講過。有料到啊！我喺1992年嘅校刊發現，嗰屆有個畢業生叫何慶才，個樣同陳法醫一模一樣。天明同我講，佢喺92年香港廣光大學嘅校刊裏面見到何慶才，佢個樣同你老公一模一樣。你老公咁醒目，我懷疑佢所有改名嘅手續都唔係喺香港搞，喺加拿大搞。佢唔會想喺香港留低任何線索。我驚越揭越多，海情會有危險。唔會㗎，佢最緊張我同個女，佢會傷害海情。沈 Sir，如果你查到老公咩線索嘅話，咁要通知聲我。我能夠講嘅都同你講晒。明白。不過改名呢件事，可唔可以我同海情講？
佢兩父女啱啱先好翻啲，我唔想兩個再反面。我都唔想令海城難做。唔該晒。咩料？有料到，可能刮到裝曉。你即刻嚟屯門啦，我 send 個 location 俾你。收到。咩料啊？莊曉華架車啊，但人就唔見咗。我哋一路 check 住佢部手機，直至到今朝個 signal 喺度出現過之後，佢部機就突然熄咗 ，signal 冇埋。周係掛。我哋呢邊掛。Sanders 幾時嚟香港？我老闆做嘢好穩陣嘅，唔到 last minute 都唔會話俾我聽。你想知？俾翻部電話我。因為你想攞嚟求救啊！佢 contact 唔到我，佢唔會嚟香港㗎。錯過咗呢個機會，你揾唔到佢㗎啦。清楚，你可能呢一世都揾佢唔到，幫唔到手。呢邊啊？莊小姐，莊小姐，莊小姐。邊個綁架你啊？你係咪有咩仇家？阿 Sir， 我點知邊個綁我啫？望住個頭㗎，男人一個咯。我哋查你個電話啦，早2日發個信息俾某人，照計嗰段時間你俾綁匪笠咗，用唔到電話，係咪個綁匪逼你向某人聯絡啊？嗰個某人係咪你老細桑達士？點解現場會貼滿晒警訊大方案嘅剪報？個綁匪綁架你，係咪因為你同警訊大方案有關？阿 Sir， 冇咩都入晒我數喎，大方案唔關我事㗎。不過個綁匪講起嗰場大火，好似親歷其境咁，都幾恐怖喎。而家唔係咩都入晒你數，淨係想問下你個綁匪係邊個？係咪想揾桑達士報仇？阿 Sir， 你咪聽得唔清楚啫？我唔知個綁匪係邊個啊！你係咁餓我都冇用㗎。咁睇翻你嘅手機位置啊！出事前你曾經喺個貨倉出現，個倉入邊我哋揾到好多話用嚟洗黑錢嘅藝術品，你點解釋啊？咩貨倉啊？咩藝術品啊？唔知你講咩？有幾個匿名買家俾我哋收咗啦，其中一個督咗你出嚟，仲喺你批電腦度揾到大量洗黑錢嘅證據。
莊耀華小姐，你涉嫌進行洗黑錢活動，我哋警方而家正式起訴你。兩位阿 Sir， 今日入嚟嚇我㗎？我律師咧，我要見我律師。唔係嚇你，淨係想提你有得快早啲瞓啊，自己冇覺好好瞓嘅。今晚 Leave the Red Wings 喎，咁難得去睇波啦，我嚟洗啊！我洗完睇啊。唔係喎，好睇喎，不如我哋睇啦。你等我唔使啦。好啊。小林有個 urgent case 啊，我要過去，等我翻嚟洗啊！我車你啊。唔使啦，我 call 先得啦，睇波啦。咁個破咩事啊？想問你一樣嘢，上個禮拜四，即係拍賣會當日，晏晝3點至6點，你老公咧本來喺解剖室度做緊嘢，但係突然間咧，佢同佢助手講話你唔舒服，佢會請假翻去陪你，係咪有咁嘅事？唔講得咁仔細，發生咩事啊？你答咗我先啦。嗰日我跌咗感冒，個頭有啲痛。我老公知道咗之後，就買咗碗粥翻屋企俾我食。咁你唔舒服，有冇瞓着咗？佢一直陪住你。咁你係咪確定佢冇離開過你1分鐘先？嗰日瞓唔着，我喺間房度聽緊音樂。你聽緊音樂，咁有冇可能佢喺個客廳度啊？又或者喺廚房啊？你咁講好似唔係好信我講嘢喎。唔係咁嘅意思，我想問清楚啲嘅。咁究竟發生咩事咧？我懷疑嗰段時間，你老公綁架咗佢。綁架？唔止綁架，仲虐打、淋佢火水，條友爭啲死。佢做咁多嘢，就係想攞桑達士啲料。你講嗰個大慈善家？同我老公有咩關係？我懷疑個桑達士咧，就係景順大廈大火嘅幕後兇手。我唔係好明你講咩。你識唔識呢個人？佢叫何兆永，係景順大廈大火案其中一個死者。我查過慈善基金會所有嘅家屬名單，冇任何嘅家屬。甚至紀念活動都冇家屬出席，似係冇親人一樣。我懷疑呢個何兆永就係你老公嘅老豆。你老公改埋名換埋姓，似係想幫佢老豆報仇，將景順大廈大火案嘅主謀一個一個咁殺死。我想你幫我揾證據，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兆永嘅仔。我唔會查我老公㗎。不過你可以去新社住宅處 check 下，可能仲有 record。我查過啦，冇任何嘅 record。佢兩父子應該唔喺香港出生，得你幫到我。
我想你幫我揾證據，證明你老公就係何少咁嘅仔。媽咪，你真係查爹哋啊？我頭先去見咗陳 Sir， 佢懷疑你爹哋嘅爸爸係警訊大火案裏邊嘅死難者，而你爹哋殺人係因為想幫佢報仇。陳 Sir 唔同你講，係驚你唔可以公私分明啊！我知佢為我好，但係我都想知道真相㗎。媽咪，呢盒嘢好重啊！睇下，冇事，小心。爹哋，你仲話唔係去開工，你去揾個差佬。我睇到晒啊！你而家幫個外人嚟查自己嘅老公。爹哋，呢個係咪你爸爸啊？係啊！如果唔係你兩個查出嚟，我根本就唔想再提呢個人渣。我求你去睇下佢好唔好啊？我會啊，我會啦，我會㗎啦。你即係幾時啫？我當日探你老母啊！你咁憎佢，點解要將佢骨灰罌放喺屋企？係我特登留佢喺度，又唔幫佢上位，等佢死咗之後連落腳點都冇啊！你知唔知我細個嘅時候，佢一個仙都冇攞過翻嚟屋企，仲偷我媽啲錢去包二奶。最後連死嘅時候啊，醫藥費都冇啊！老公啊，點解咁多嘢我都唔知嘅？我哋一家人嚟㗎。係啊，爹哋，我哋係一家人嚟㗎。一家人啊！依家你兩個出賣我啊！老公，咁多年嚟，我不斷咁提醒自己，冇嘢比家庭更重要。今日你嚟背叛我。你同何兆永一樣，喂，你做乜鎖咗我走？喂，黃英才，你想燒死老豆？開門啦！開門啦！開門啦！我從來都冇見過我爹哋呢一面，突然之間覺得佢好陌生。估唔到陳法醫收埋咁多秘密，但佢咁憎佢阿爸，
為父報仇嘅動機似乎唔成立。我都唔敢繼續諗落去。我哋而家係未有足夠嘅證據指證陳法醫嘅，但係綁架莊曉華呢個人目的好明確，就係為咗引桑達士呢個老狐狸返香港，再對佢落手。依家我哋要做嘅就係阻止呢個人殺桑達士，同埋趁桑達士返香港呢一段時間揾到證據，將佢釘死。桑達士呢隻老狐狸，我哋好難捉到佢把柄。希望我哋捉到佢左右手。周小姐，有咩吩咐啊？俾人綁架件事唔可以爆俾老闆知，多嘴嘅同我搞掂佢。收到。綁架我嘅人知道警訊大廈啲嘢，佢同個癲佬係同黨嚟嘅。麥志雄單案已經完咗，如果綁匪同佢有關，警方一定會重新調查。到嗰陣，老闆都會受牽連。而家呢種情況對你好不利，你而家最好都係阿 Sir， 我仲未同我當事人傾完㗎喎。唔使傾啦。莊小姐係個聰明人，我諗唔使我講，你都應該知係邊個同點解要綁架你。根據我哋警方掌握到嘅證據，已經證實到你同景順大廈大火案有拉楞。呢單案牽涉好多人，我哋唔會因為你封口就停止調查。你諗清楚，唔理係你定係你嘅老闆，都走唔甩。陳律師，你返去先。有咩 option？ 同我哋合作啊！轉做污點證人，只要你供出桑達士嘅罪證，成功嘅話，你可以減刑。咁即係我愛死咋 Sir？莊小姐，你一定好明白，桑達士當你係工具嘅啫。你一個人幫佢孭罪，值唔值啊 ？Sir， 你都要好明白，我老闆做戲好謹慎嘅，就算啲嘢係我做嘅，我冇嘢揸手嘅。問多兩句，佢轉頭揾人買起我好似。葉 Sir 有冇見過桑達士？有，好多年前啦。老闆嚟香港嘅時候。咁好啊，我即刻放你出去。一個條件。咩條件？幫我鋪路。莊曉華供出咗2個幕後集團嘅 key man， 規劃處副處長莫浩基。新界鄉紳梁建興，佢哋同莊曉華都係可以直接幹陳桑達士。我唔信得一條傻路就可以搞咁大單嘢，繼續查落去。而家大家都各顧各，嗰個女人肯定唔會蒲頭。人哋 Art Dealer 對眼生額頭度，都係時候換啲新血啦。周圍都係佢嘅人，唔怪得佢做咩都得啦。仲有，桑達士同莊曉華提過。想揾人頂葉 Sir 個位，所有決定咗。喂，唔係啊？你咪諗住跳落去啊？係。葉 Sir 有一大堆黑歷史，桑達士至吊佢嘅啫。你而家跳落去啊，浸死你啊！我哋冇時間啊！桑達士翻香港幾日嘅事，今次放佢走，一世都捉唔翻啊！你咪唔知佢點死啊嘛？
我知嘅。知你又跳？咁我唔跳邊個跳啊？我哋冇其他選擇啦。耀 Sir 啊，你信我，你逼我，有你，我唔怕。喂，信佢一次啦。我同偉東傾下。點啊？又飲一打啤酒，諗住飲完又跳海啊？喂，今次我唔救你噶啦，我老啦。咁你都記得啊？20幾年前喎。喂！耀 Sir！ 耀 Sir！ 喂！耀 Sir！ 耀 Sir！ 對你嚟講係幾個月前嘅事啫。不過呢個世界變晒，都係啊！我諗而家你都唔會揾到一個伙計，好似你咁樣為咗查案走去試下點死。你咪又係傻嘅，唔識游水，戇居居跳落海救我。我仲記得嗰陣，你啱啱入重案組，算有情有義啊。耀 Sir， 你查案真係好癲好盡，不過呢樣嘢影響得我好深。我諗我用咗過去嗰20幾年學咗你3成，不過夠用啦，俾我碌下都碌到個總督察翻嚟，總算接到你班啦。咁你有冇諗過邊個接你班啊？冇啊，天明啊，條僆仔啊傻傻地啊，揾莊曉華搭路扮黑警賣桑達士身啊，好危險㗎！你有冇撳住佢？點撳啊？佢得嗰2粒半，佢唔夠料俾桑達士，桑達士唔會信佢嘅。所以要你寫啲料俾阿天明。單案1993年拖到2018年，破咗佢啦，風風光光退休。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咩風風光光退休。耀 Sir， 其實你知唔知點解咁多年都單身？你唔係中意我啊嘛？當年你突然間失咗蹤，我睇住阿嫂一個人。阿嫂啊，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有消息我會通知你。唔該。嗰啲畫面一路都喺我呢度，唔好話結婚啦，我拍拖都唔敢諗，因為我驚，如果出咗事嘅話，我個女人點算？當年我幫唔到阿嫂，我心噏到今時今日，所以如果可以破單案，令到你翻去見翻阿嫂嘅話，我好願意俾你個天命。我唔單止要做 handler， 我仲要 back up 埋佢。因為我 make sure 你兩個都冇事。搞咩啊？劉 Sir， 咁夜嘅？哦，我查緊莊曉華啲料啊。你咧咁夜嘅？我頭先同我舊伙計去飲乜嘢啫嘛，見有啲時間咪翻嚟做埋啲嘢咯。來關月
子牛，你教我㗎嘛？打死翼就係懶成。Sorry sir。你好似我嚇？我以前都係咁樣，成日驚自己唔夠料會俾人拚走。跟住後尾我頭同我講，我做重案嘅一定要咬緊牙關，堅持，一定掂。Thank you sir。放心喎，呢隻大老虎我哋食硬。有樓上呢住，有啲咩案我哋破唔到啊！喂，做嘢，精神啊！啊，精神。好，係啊。老闆，我出翻嚟啦，冇事。條罪咁重，你都甩到身？差館有人幫緊我，呢個人我想介紹俾你識。我咪聽你話想揾人頂下葉 Sir 個位嘅。佢係邊個？張天明，當年調查委員會消防處嘅代表張強個仔。佢阿爸啲嘢佢知唔知啊？唔知，我同佢傾過啦。佢話佢阿爸一世忠忠直直做參謀，死咗都冇咩留俾佢，得個爛鬼勳章，賣咗都唔值錢。點夠我哋賣畫咁好運？單案咁重，佢都可以幫你搞甩，證明佢有本事。好啊，我都想見下佢，有安排。收到。香港老地方見。OK。院長同佢講兩句。喂，多得錯，如果同你老公傾緊偈條友，你識唔識？佢係生物科技學院嘅院長。生物科技學院，過兩日係咪桑達士大陸嘅電機儀式？如果係嘅話，你老公好可能會出席。唔講住。同院長咁好傾嘅？冇傾兩句嘅。喺呢後日得唔得閒啊？我哋好耐冇一家人行山啦。禮拜日有啲公事，下次啊。唔緊要啦，去洗手間先。佢話佢後日有嘢做，可能真係會去電機典禮。佢可能會趁機落手啊！一定要睇實佢，有咩事通知我。係咪桑達士一落機就會去現場？暫時未知。你有消息即刻通知我，我會盡力阻止我老公，唔會再俾佢犯錯。桑達士有頭有面，個屍竇喺呢度。呢度以前係電子廠嚟嘅，佢喺度發跡嘅。佢貪佢風水地又夠低調啊嘛。大家分流 set cam。Yes sir。呢個咩房啊？唔知喎，我未入過去，得佢自己有密碼。使唔使我試下 hack 入去？唔好，陣間有啲咩異喐，俾桑達士發現就麻煩。
但呢間房肯定有桑達士啲罪證。到時執衫啦，見到桑達士，我哋一定要揾辦法讓佢打開呢間房。好啊，你試下。帶我翻去做工。Yes sir。奠基儀式到時會喺正門進行，賓客連記者都過百人。我諗住到時候滲啲伙計入去睇晒桑達士。我哋條天唔夠人啊，同佢係添借人。好，我去安排。仲有我出個天氣報告，過2日可能會落雨。呢個奠基儀式隨時會搬喺室內。如果入咗室內嘅話，會有好多盲點，你自己要小心。Yes sir。老 Sir， 其實我最擔心，如果佢用翻對付實達志嗰招。將啲山埃放入夜陰嗰度，張 Sir。開程，收到，即刻到。莊耀華收到 message， 桑達士嚟咗香港，而家要即刻等佢開會。通知家傑。Yes sir。喂，佢瞓咗覺，咩事啊？睇實佢，如果佢出去，第一時間 call 我。發生咩事啊？係咪桑達士嚟咗香港？照我說話做啊，保持聯絡。Day after freaking